7年自媒體嘅生涯咧，我嘅 video 由咁樣到咁樣，呢度咧真係好似澳門啊！究竟做咗啲乜嘢嘅改變呢？冇錯啦，就係收音，千祈唔好睇小收音啊！尤其好似我呢啲咧，成日都要出去拍探店 video 嗰啲咧，如果錄出嚟個聲咧，大家都覺得聽唔清楚咧，咁個 video 咧就唔會有人想睇啦。咁再細節翻少少啦，可能好似我啲凍咖啡嘅嗰個攪拌嘅聲啊，或者汽水倒入去個杯入面嗰啲氣泡聲咧，都好可以咧令到我個 video 加分嘅。所以咧用咪嚟收音同埋降噪咧係好有必要噶。無論你係室內定係室外咧，就攞我身上嘅呢一個博雅嘅迷你咪嚟舉例啦。唔帶咪把聲咧就係咁樣嘅，帶上咗個咪把聲咧就係咁樣嘅。呢一個音質嘅對比效果係咪好明顯呢？咁我喺屋企入面拍啲好物分享啊，或者出去拍 vlog 嘅時候咧，唔係特別安靜咧，想要降噪咧就撳一撳呢一個掣。咁佢有3檔嘅調節嘅。咁我而家咧係室內啦，所以我就開咗個1檔嘅。咁好似啱啱我喺 coffee shop 啊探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開3檔啦。而家係冇開到降噪。而家係開咗3級嘅降噪，咁錄落嚟嘅時候咧都好清晰㗎。唔開口講嘢嘅 video 咧，雖然係簡單，但係口播咧可以令到 video 更加有吸引力嘅，種草力咧亦都會更加強嘅。咁之後咧可以拍得更加多呢啲內容啦，商單咧亦都會更加多嘅。平時用佢咧就係細細地一個啦，就算你係着啲短袖或者好似我今日咁樣咧着吊帶咧，都唔會壓住我個衫領嘅。咁拍穿搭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太搶鏡，仲可以揀啲咁樣好靚嘅蝴蝶配件啦，去擋住咗個咪啦，咁就變成咗穿搭嘅一部分嘅，再加埋個掛繩咧，就可以變成一條頸鏈。操作咧亦都好簡單嘅，唔需要手動去連藍牙啦，插啲轉換線咧，只要攞出嚟插個電話咧就可以用噶啦。咁拍 video 嘅時候咧，個效率咧就會變得更加快啦。想拍啲咧一人分析兩角嘅有趣開頭咧，仲可以用佢嘅變聲功能嘅，好好玩噶。你哋覺得我而家把聲好唔好聽呢？咁你只要插滿咗電咧，就可以用30個鐘左右嘅。咁好似我平時咁出去拍啲探店啊或者旅遊嘅 vlog咧，就可以安心咁帶住嚟用啦。價錢咧就係200-300蚊左右，雙11嘅時候買咧就更加抵啦。其實咧拍 video 咧就好似嗰句說話一樣啦，完成比完美更加重要嘅。好嘅收音咧就可以能夠令到我哋 video 嘅內容咧嗰個呈現就更加完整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拍攝嘅話咧，Boya 雙11咧有一個叫做創作狂歡節嘅挑戰賽，參與方式咧就係評論區，我哋一齊去行動入面揾答案。我哋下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